你好，係我哋理想滅蟲啊！你見到我哋今日着晒保護衣咧，就知道我哋今日要打大佬啦。你見到牆身呢度咧，就係啲床蝨啊、糞便啊、床蝨咧，其實好多噶。呢個個案咧，大約係有5、6年以上噶啦。咁客人咧4年前開始咧，就發現自己有嚴重嘅貧血啦。佢差唔多每一個月啦，都要入醫院住2、3晚去輸血嘅。咁佢一直都冇去嚴肅咁樣跟進啦。你而家見到咧，個天花板咧係好多床蝨嘅。咁呢間房係一間屋其中一間房啦，咁另一間房都係好嚴重嘅。咁而家呢張係佢瞓嘅床啦，你見到好多嗰啲床蝨嘅軀殼啊、糞便啊，同埋床蝨就爬緊嘅。咁我哋做咗床蝨呢行已經有17年嘅經驗噶啦，呢一個應該係最嚴重嘅一個咯。咁我哋評估咧都要做10次、8次先可以同佢做到斷尾咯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同佢抌咗好多嘅垃圾啦，係啦，呢度係其中一部分啦。咁做完之後咧，你見我哋成身都好污糟咁樣，